下嘅思言行為奉獻俾天主。亦都祝全體同學學業進步、身心健康、胸懷家國、福行志遠。天主保佑，多謝大家。我又想問下，我可唔可以因為貪玩呢，走去做一啲傷害他人身體或者傷害他人物品嘅事情？唔可以。係啊，一返到門口咧，就諗住有部冷氣機可以吹住就舒服啲啦。然之後入到門口入邊會有啲乜嘢㗎？煮食爐啲以上皆是嘅。哇！連續3個都係啲，係咪咁容易咧？我畫啦，好，自己畫啦。好好相處守規矩，你做到咩？用隻手掃平佢啊！用隻手掃平佢嗱，即係四圍都要有嘅。係啦，好努力啊！幫我哋轉咗3幾個圈啦。呢個咩嚟㗎？